今日嘅新聞提要，好多女士都有富貴包呢個問題。其實只要做啱一樣嘢，就會即時得到改善㗎啦。我護理工作有時都係即係做一啲殘孕啦，即係要照顧一啲可能殘疾人士啦咁樣嘅。其實你最唔好咧就係個富貴包啦。咁以你個歲數咧，唔可以有呢個咁大嘅富貴包，同埋你會好彎咯。其實你嘥咗個身形，人哋望你咧就覺得你肥肥地，其實你唔係肥嘅，係因為你冇照顧好個胸部嘅線條咯。你睇到咧，佢呢個胸圍太細啦，咁呢個咧我哋叫做胸低咗啦，咁呢個腰短咗，所以佢呢度咧就會凸咗出嚟，肥肥地咯。咁最緊要我哋嗱，你一睇我哋一掹直你嗱。成個胸就上翻嚟啦，但係咧你有唔好咧，就係有富貴包之餘，再個頭向前啊，咁就證明你個胸咧係好重去拉你落嚟，你冇辦法伸直個人嘅。上就即係豐滿咗啦，咁跟住之後望落去，即係呢啲位即係都會冇咁擠咗啲肉出嚟啊！我本身諗嘅工人內衣就會好逼啊，好唔舒服咁樣，咁但係呢個就唔會咯。最重要係你哋啲攰啊，或者頭先你話個腰骨嗰啲有痛症啊，都有幫助嘅。我覺得馬太去幫我，即係唔會話特登整到好緊啊，令到你即係成個束得好犀利咁樣，係幾舒服咁樣啦，亦都唔覺得話特別着咗另外一啲嘢，就好似平時着胸圍嘅感覺咯。如果你唔舒服，你戴一個禮拜已經唔想戴啦，咁就冇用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啊幾舒服咯，呢個舒服得嚟又好明顯就已經見到效果啊咁樣咯。